住最痛嗰個位置，每我哋咧就會用 ice ray 去處理痛症嘅。ice ray 係一對使用，一粒白色，一粒啡色，啡色貼喺痛咗個位置，啡色貼喺痛嗰個位置。咁咧你就叫嗰個人自己去揾佢自己最痛嘅地方，然後你就幫佢確定多一下，我喐一喐你嚇，好，呢個位，呢個位。你自己貼落去，我問我痛嗰個位置，係貼你覺得最痛嗰個位置。OK， 貼咗落去啦。OK， 好，你放手。呢個位置 ，OK。係咪 ？OK， 好嗱，佢貼咗落呢一個位置之後咧，我哋咧 ，ice ray 係用順時針療法，12.3.6.9 點樣分咧？你黐咗啡色就等於時針嘅中間，然後我哋仲有一塊白色嘅貼片，呢塊貼片點樣用咧？就係、是、距離一個貼片嘅距離。如果我哋而家你哋呢邊望十二點喺邊啊？就係佢嘅後邊啦，即係呢一個位置，怎直望後邊啦，背脊呢個位置。望一望喺呢個位置啦，咁樣樣貼咗落去，然後咧就係、是、距離咧就一個貼片嘅距離。你而家望唔望到啊？你係一個貼片距離大約。好，跟住而家咧貼咗兩個貼片上去之後咧，你今日有冇飲水啊？水淨係水唔多，唔多。OK， 有冇飲兩三杯？哦，冇，冇。OK， 好啦，咁咧飲水好緊要，因為我哋身體咧八成都係水分。咁所以我哋要配合飲水啦。咁好，你而家咧先飲咗杯水，但係佢因為全日都飲咗好少水，可能第一杯水未必幫到佢止痛。點解咧？第一杯水身體根本就缺緊水，第一杯水落到去器官度咧就會收埋咗，緊急應用啦。因為本身佢已經冇儲存到水分啦，所以第一杯水未必會即時去到止痛。咁呢個貼片嘅作用係啲乜嘢咧？就係、是、阻截輸送痛症嘅神經去到個腦度。我哋痛的原因是因為我哋身體的免疫系統通知我哋個腦邊度受咗傷，所以受傷的位置會輸送一個訊息去到我哋嘅腦度，令到我哋接收呢個訊息。Ice ray 點解要轉位？個作用就是阻截輸送痛感神經訊息去腦部，阻截。所以我要用12點順時針。12.3.6.9 咧，係我要揾邊個位置可以阻截佢輸送呢個訊息，明白嗎？咁所以我先試咗12點，好啦，而家佢貼完，飲咗杯水，你自己試下再撳你痛嗰個位置，嗰個痛有冇減少？可以冇噶，因為可能我12點係唔啱位置，一樣咁痛，一樣痛咯。一樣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，好，你就將呢個白色嘅貼片由12點轉去3點嗰個方向。頭先我講咗啦，佢第一杯水咧未必發揮到作用，個原因係因為佢今日唔夠水，所以第一杯水落去嘅時候咧，器官收埋咗，就唔夠細胞去做呢個信息輸送嘅推動。其實佢好得意嘅就係 cell communicate with another cell。即係細胞同細胞嘅溝通，我用水去推動佢，令到佢輸送呢個信息更加快。咁除咗你唔係幫我醫治緊佢，我只不過你係 block 咗我個神經。係 block 咗近視神經之餘，第二樣嘢、先 block 咗，第二樣嘢擺喺你嘅身體度咧，佢會幫助你嗰個位置入邊，你貼落去嗰個位置嘅細胞嘅 ATP 增加。嗯。即係細胞嘅能量增加，嗰、那個就止痛，就幫你。將個痛症再減少啦。嗱，第一個部分我要顯示到兩分鐘消滅八成嘅痛咧，就係、是、先阻截先。我哋揾咗個位置上嚟先。好，咁我哋要準備定多粒杯水先。OK， 好。而家我轉咗去三點方向，等15秒啫，你就可以再撳啦，再撳你嗰個位啊。呢、這個位個痛有冇少到啊？可能少咗少少啩。少咗幾多？我覺得冇一半，可能
三分一係咪 ？OK， 好，即係開始有效果咯喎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再轉咯喎，咁我三分一係唔滿意嘅，我希望你係完全冇痛嘅，係咪？或者係少咗八成嘅兩分鐘八成呢一個原則嘅。好，而家再到六點方向就係貼喺下邊個位置啦，由順時針去轉啦，邊個位都係咁樣做噶啦，由十二點開始你咁樣樣。其實邊點開始唔緊要，最緊要你記住係順時針咁樣樣去轉啦。好，到而家啦，你而家再撳一撳你痛症嘅位置，每轉一個位十五秒就開始可以撳噶啦。所以總共轉曬咧係大約一分鐘左右嘅啫，係嘛？有冇再少啲？而家喺六點嗰度。我而家想你飲翻多杯水，唔好喐嗰個位。我哋做個實驗。看看它是不是真的不夠水，因為如果不夠水呢，我不動那個位置，它覺得現在都是少了 30% 左右，那現在我就叫它再在這個位置補一杯水，補完杯水之後呢，就再看看同一點去貼那個位置，那個痛有沒有再少到，不喜歡喝水呢，是吧？不是，我很喜歡喝水，不過今天時間只能喝杯跟住你又再貼一貼，再撳一撳個貼，差唔多。好。咁我哋就再去到九點方向，九點方向就喺呢一個位置啦。OK。好。咁而家九點方向咧，即係話佢輪圍住呢一個痛點轉咗一個圈啦。咁轉咗一個圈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每貼一個點咧，嗰個位置嘅細胞咧就會被佢刺激。咁亦都咧會增加佢嗰個細胞嘅 ATP 嗰個能量，去幫助佢做止痛嗰個作用嘅。講唔短時間講，係啊，到個細胞。係啊，我哋係細胞同細胞溝通係光速。例如我講嘢，其實我哋已經經過好多細胞，我先講到呢句嘢噶。今次有真係少咗好多。少咗幾多咧？而家？我諗可能係剩翻三分一咁多。剩下三分一了，即是明顯很多了，是不是？ OK， 好了，因為你的杯水現在開始有用了，都是有真的 有關係的，所以喝水很緊要。我想再還有一點我還完先，好嗎？ 好，最後一點就是當我12點、3點、6點、9點都試了這四點，它的痛沒有完全消失，還有一點可能那 20%、30%， 它還有 30%， 我們轉多一個點，重疊下去第一點上，就轉完呢個圈之後，先至重疊，去翻唔係去翻同一點，去翻你重疊喺啡色你貼嗰個位置上邊，去翻重一點重疊上去，係啦。但係要先轉完，大家唔可以偷懶一開始重疊喎。點解呢？我跑嘅時候跑呢四點咧，係因為我要增加嗰個位置嘅 ATP， 同埋阻截揾嗰個阻截佢輸送痛感神經兩個作用嚟嘅。咁所以我一定要乖乖地跑曬呢四個圈，最後如果邊個位置一貼落去唔痛咧，就唔使喐噶啦，就停留喺嗰個位置。但係佢仲有少少痛啊嘛，所以我轉埋最後一點就係重疊喺佢貼落去第一個啡色嘅貼上邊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諗應該係撳落去嗰點嗰度咧，而家唔痛。但其實我可能我係撳，我係連嘅時候，我其實我撳落去，我係呢個位置，唔係淨係呢個位置痛。我其他的位置都仲少少，但係少咗嘅，的確係。的確係少咗，係。但係你嗰點咧，本身嗰點係咪個痛少咗？係。少曬啦。係。係啦，好。嗱，即係成功啦，我嗰個點。OK。嗰個點。係啦，嗰個點係成功，但係你唔使搣走佢。而家呢個點即係得啦，係咪呢個點？然後我頭先搣咗一半膠紙嘅啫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要黐嚟黐去嘅時候咧，你搣曬膠紙咧，呢粒膠紙就唔黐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而家我搣埋剩翻嗰一半，咁就將佢重疊貼實佢啦。咁貼實佢之後咧，呢個貼片係用12個鐘頭嘅。就而家你坐喺度，再待一陣，你連頭枕陣側邊呢啲位嘅痛咧，佢都會慢慢幫你處理。由嗰一個痛點開始處理咗個痛先，呢一點。然後咧，佢就會慢慢再咁樣、再咁樣、再咁樣轉，所以你呢個位置會慢慢成筆都唔痛。而你需要做嘅動作就係飲水。點解呢？
因為你今日只係飲兩杯水 ，suppose 你而家晏晝咧，你應該要飲最少有一公升水。但如果你個身體嘅水分唔夠咧，就推動唔到個細胞去做嘢。你要太冰，你唔夠冰，你冇冰，而所以你要太冰就係要飲水啦。但飲茶、飲咖啡、飲酒係取代唔到我杯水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就要教我哋嘅朋友咧用貼片，記得要配合飲多啲水。但我想強調一樣嘢，你頭先講係我 block 咗我個神經輸送，輸送血流不通。但我 actually 我可能呢度係發緊熱，係而令到我痛啊嘛。係啦，冇錯。頭先你講嗰樣嘢咧，應該係治本。治本未治標㗎。係啦。所以你有冇治標嘅？冇 ，X39先有。所以你而家咧就要配合呢一個咧一粒 X39啦，即係我做埋全套俾你睇下。嗱，我個痛喺度 ，OK？ 咁我點樣樣去治本咧？治本係 X39，幹細胞激活。Iceway 咧係 Panadol 嚟嘅啫，明白嘛？佢係 Panadol， 我撳住你，但係我有能力嘅，我幫你呢一個位係開始舒緩嘅，但係佢冇做到完全修復。完全修復就係 X39。咁而 X39 咧，佢個時間咧係唔係即刻啊？呢個位置係啦，佢個示範，例如我示範俾你，你唔會即時有咩感覺。但係佢嗰個修復就係你係持續用嘅時候，佢幫你身體嘅幹細胞不斷激活、不斷激活、不斷激活，係最後係做埋修復你呢一度係完全唔會再痛。當你呢個唔完全唔再痛嘅時候，你覺得 ICU 仲使唔使用啊？唔使用。咁呢個你係？光嗰個原理係全部都是光波嚟嘅，唔同顏色的光波。裡面的光波不是我攞啲光落去咁樣。係每一個鐵片，佢有不同顏色，是用緊唔同顏色的光。光咧，我哋未喺個佢會散咗唔同顏色，例如彩虹嗰只七隻顏色我哋睇到啦，但光有啲仲係睇唔到噶嘛。咁其實佢入邊咧就係抽咗唔同顏色嘅光嗰個頻率擺咗落呢個鐵片度。當呢個鐵片貼喺我哋身體，就同我哋身體嘅體温去啟動佢，身體嘅體温就係電掣撳著佢啦。然後你再配合飲水，就係派冰加強呢一個鐵片輸送溝通訊息去到你嘅身體。所以我哋嘅排毒鐵片貼落去，係你身體自己製造谷胱甘肽物質，唔係佢有谷胱甘肽物質擺落你身體度。而是它本身的鐵片是啟動你的身體，麻煩自己生產谷胱甘肽這個物質，從而你身體生產了這個物質去排毒。所以根本這個鐵片不是它這個鐵片醫你什麼病，不是，而是這個鐵片啟動你身體自己的細胞，由你自己的細胞再去修復你自己身體的問題。但如果這個人的身體裡面的細胞已經全部都 dormant 啊 dead 啊，That's why 要用 X39 加49咯，加強幹細胞的能量和數量咯。你要先有數量，再有能量，啱唔啱先？即係我你得翻三粒，我點激活都係點勁都係得三粒。所以我點解會先介紹 X39？ 因為 X39 將個數量增加咗先，增加咗個數量，我哋再增加能量。咁所以39加49一齊用係有好處。但有些朋友就是說我不想很 hard sell， 好像來打劫你那要你什麼都買，明白嗎？所以我就想你不如試了 X39 先，如果第一次的朋友，但是你明知自己有痛症的，那你當然買了 Iceway 啦，你明知有發炎的，就當然買了 Eon 啦，就是這樣啦。那 Eon 呢就是這個貼片啦，那 Eon 貼片呢你可以怎樣做呢？你這個位置 Eon 貼片呢很厲害的，伊昂貼片在 BB 發燒，那我們不想 BB 吃藥的嘛，是不是貼在哪裡呢？額頭，然後給他喝幾口水就可以了。如果有奶水足夠的，喝奶水都可以，但如果是喝奶粉的 BB 呢就喝水，喝人奶的 BB 叫擠多兩口人奶咯，樣那就貼在他這個額頭，大約十分鐘左右，這個 BB 的體溫那個發燒會開始慢慢減，你明白嗎？所以我們是很幫助到身邊的朋友的，因為
好多嘅 BB， 你一發燒就送去醫院啦嘛。大佬啊，送去醫院仲要排三個鐘頭，嗰啲咩急症啊，又唔係即刻睇你噶嘛。你不如幫佢貼咗，然後令到佢身體個炎症唔好咁犀利，因為高燒係會燒壞腦噶。但你貼呢個令到發燒都係 block 咗個神經。唔係，佢係令到我哋嘅自主神經呢度呢個位，呢、這個就係依樣嘅作用啦。這個我去翻前一頁俾你睇先。我 I C 嚟，我嗰個 I C 嚟嘅呢個，呢、這個係啦。依樣嘅作用就係能夠平衡自主神經系統，令到身體各個器官係能夠平衡，平衡呼吸、血壓、消化同新陳代謝，能夠緩解我哋嘅壓力。依樣係要十分鐘 ，OK？ 呢個貼片係要臨床實驗，係你貼完之後十分鐘開始發揮個作用。咁而十分鐘咧，你個炎症就會開始減低。Before 嘅時候係發緊炎，紅曬嘅。貼咗之後十分鐘，見唔見到變翻青青藍藍嘅個身體？咁、那個佢嗰個作用就係咁樣樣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而家用埋個醫藥喺你嗰個位，因為你嗰個位唔係淨係一個位撕裂一點，不過呢點最痛啫嘛，啱唔啱啊？其實我係成個組織呢個位置我都拉傷啊嘛。咁、所以咧係啦，所以我就貼埋個醫藥喺你受傷嘅位置附近就得噶啦。你邊度覺得發炎，邊度覺得熱，直接貼喺嗰度。係啦 ，OK。捉到有少少軟咗咁啊，係啦 ，OK， 咁就貼喺附近就得啦。咁而你而家嘅工作就只係飲水嘅啫，係啦，冇即係唔係狂灌，每個鐘頭飲一杯咁咯。咁嘅作用即係唔係話我要哇狂隊啊，唔使，即係每個鐘頭固定飲下水，同埋你提醒自己我有痛症嘅時候，我要更加飲多啲水，因為飲多啲水我先有冰去俾你自己嘅身體嘅免疫系統去修復。它神奇之處就是它是細胞和細胞之間的溝通而達到這個修復的效果，而不是我用一個外來的藥物去處理你的病患，這個是發很大的分別。所以為什麼我說 Newborn 貼不貼得？ Newborn 當然貼得，它發燒的時候你幫它貼，但是 Newborn 說不到給你聽它有什麼問題的時候，那我不會立亂去用幹細胞貼片這次39的。為什麼呢？他們一出世是最多幹細胞的時候，所以他們不需要用 S39， 但是 BB 是需要會發燒，因為他們長大的時候，尤其是拉骨的時候呢，會有很多炎症的身體，所以我們就可以用醫藥去看門口。我是很想你們都可以分享給一些懷孕婦女，即是令到她明白不用一定是她排隊看醫生，你快點搞定，貼一塊東西令到她不要燒壞腦先。